5塊錢士力，5塊錢士力，5塊錢。白魚蛋啊5塊錢士力。Hello， 如果大家咧有嚟過香港嘅話咧，亦都會知道咧深水埗咧其實係一個咧非常之多嘢睇嘅地方嚟嘅。而我自己咧每一次嚟到嘅時候咧，都會有一件事咧會做先嘅，就係去後邊呢一間啦。冇錯，一出地鐵站，梗揾啲地道美食醫下肚先啦。深水埗地鐵站啲2出口行前少少就係噶啦，就喺呢度啦。一間鋪頭有得飲又有得食，價錢仲非常親民添。加5蚊有10粒魚蛋喎，喺香港地真係好難揾噶。每次嚟到真係樣樣都想食，所以一定要留肚啊！係一個咧係白魚蛋啦，跟住之後咧有一個係陳皮魚蛋，同埋一個咖喱魚蛋咧，咁係30啦，跟住可以咧就即係可以一次過享受晒啦。咁而家咧仲其實有個好優惠嘅一杯嘢飲，5蚊咧就有10粒嘅呢個魚蛋咯。咁但係咧佢就淨係可以1款嘅啫。如果白魚蛋之後咧，你都可以咧另外咧自己揀試下一款，就係10粒咁樣嘅，其實冇咁少。咁我哋就想試3粒啦，我哋就冇揀到嗰個嘅 package，咁大家都可以考慮下。其實就算唔係優惠，佢呢一間嘅價錢都係非常之抵食噶。今日就介紹3款必食嘅俾大家啦。3隻魚蛋裏邊嘅白魚蛋真係唔係度度有噶，而且其實佢係最好食嘅。而另外咧就有陳皮魚蛋同埋咖喱魚蛋，3款都各有特色。另外就係燒賣啦，你食過佢嘅口感咧就知道佢嘅用料係非常之好嘅，而佢個秘製醬汁配合埋燒賣咧係更加突出，超正啊！呢個水友都係非常有驚喜嘅。佢唔似其他店淨係淥熟，佢仲有炒過嘅，所以係特別入味同埋爽口嘅。最後就係呢個鮮奶綠豆沙冰，一飲你就會愛上噶啦。你睇下，轉個頭又排晒長龍啦，所以絕對唔係淨係得我一個本地人中意噶。大家嚟香港記住嚟試下佢啦，我哋下次分享再見啦，拜拜。